好，咁啊之後咧第八題噶啦噃，咁佢就話咧以下邊個嘅route 咧就係可以整呢個升卡賓尼係最好嘅、最 suitable 嘅。咁我咁樣講啦，如果咧我要整一隻唔溶喺水嘅 sauce 嘅話咧，嗱撇除啲 choice 啊，我可以揀咧我最理想就係攞兩隻嘅 aqueous 嘅 solution 一撈埋，跟住透過 precipitation。OK，之後再 filtration，咁啊最理想嘅。咁但係今次有冇先？嗱，今次有嘅，其實有嘅。最理想咧，一係 A，一係 C 嘅啫，係嘛？因為 A 同 C，你發覺整個升級人咧就係 AQ 加 AQ，所以我會優先考慮 A 同 C 嘅。咁但係 A 定 C 好咧？咁我會揀咧就係揀 A 嘅，因為我哋話其實整 short 嘅情況嚟講咧，即係整唔整到係一個問題啦。第二就係個嘅即係邊個最方便啦。咁第三咧其實就係 safety 係好重要嘅，係 in school lab 嘅話。咁三咧用到 con 嘅 nitric acid 就相當之危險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即係基於呢個條件之下，我會揀嘅答案咧就會係 A for apple，又係 AQ 加 AQ 變 solid，又係相對就safety 啲。咁所以咧我就會揀 A for apple 啦。